係啦，咁我哋已經講咗一啲 embarrassing 嘅 chord，即係包括呢個 passing chord、neighbor chord，仲有唔同嘅 suspension 同 appoggiatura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睇一睇唔同嘅例子，佢哋嘅形容係點樣。首先呢，就揾一首比較舊啲嘅歌俾大家聽下。呢首係鄧麗君嘅《但願人長久》。咁我唔使聽晒成首歌，純粹係俾你聽下個introduction，其實已經係好有趣㗎啦。咁你可以望到我其實唔係一個 full score 嚟嘅，純粹我只係將佢做咗一啲 embarrassing 嘅 chord 嘅地方呢，我就寫咗出嚟。咁你可以望一望呢一個地方。咁呢，其實咧呢一首歌個 key 呢係 E major 嚟嘅。咁呢，佢就頭兩個 bar 都係 E chord，跟住個 bar 呢就係 A、B 同 E。基本上如果喺羅馬數字嚟講呢，佢就係1、4、5、1，一啲最 basic 嘅chord primary triad 我哋所謂嘅。咁但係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佢喺呢個地方，如果我哋講緊 E major chord 嘅話呢，咁就係 E、G sharp、B 呢三個音。咁 E G sharp B 咧，你會見到呢個係 E G sharp B， 而呢個都係 E G sharp B。咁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我要 highlight 俾大家睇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係有A 同埋 C sharp， 即係 C sharp A， 而個 bass 咧 keep 住係 E 嚟嘅。OK， 咁呢一個係咩 chord 嚟嘅呢？如果喺 E major 嚟講呢， A C sharp E 呢係一個4 chord 嚟嘅，但係呢，佢個 bass 係 E， 佢係一個4/6/4 chord， 而呢一個地方呢，我哋就叫做 neighbor chord 啦。咁我哋聽一聽成件事係點樣。佢個 intro 係咁樣，咁第二個 bar 都係一樣嘅。咁個旋律仲唔一樣，但係咧佢其實行緊嘅 chord 都係類似嘅。呢個都係一個 E chord 啦。咁咧佢呢個位咧就係 F sharp 同埋 A 嚟嘅。咁 F sharp A 同 E 點樣砌到一個 chord 咧？咁其實某程度上咧，佢就類似 F sharp minor 7 on E， 係一個2/7 chord 嘅第三轉位，咁我哋叫2/4/2啦。咁再翻去 E chord， 咁呢一個都係屬於一個 neighbor chord 嚟嘅。咁我哋睇埋後邊呢一橛，咁呢個 A 就正常係 A chord 啦，係冇任何嘅 embarrassing 嘅 chord 嘅，好簡單。跟住個 B chord 咧，咁其實 chord tone 咧係 B、D sharp、F sharp， 咁個 chord tone 咧其實就喺呢一度，但係咧呢個音咧就係佢嘅 appoggiatura， 呢兩個音都係佢嘅 appoggiatura 嚟嘅，就係咁樣。咁最尾呢一度啦，個 E chord 都係做緊 E、G sharp B 啦，但係佢前邊咧就將佢 B chord 裏邊嘅 chord tone suspension 做緊一個 suspend 過去 E chord 嗰個位置。咁呢個位咧個 D 同 F sharp 咧喺 E chord 嚟講咧就係一個 suspension 嚟嘅。咁咧就令到一個好簡單嘅 chord progression 咧，裏邊咧就衍生咗一啲線條，而嗰啲線條咧都係以一啲 long chord tone、suspension、appoggiatura 同埋一啲我哋講嘅 neighbor chord 去構成嘅。咁我哋聽一聽佢本身嗰首歌係點樣。相信大家都聽
聽到佢做緊嘅嘢。當然啦，我而家呢個唔係 exactly 係佢嗰份樂譜發生緊嘅事，但我純粹係將佢最重點嘅 outline 寫咗出嚟。咁你就發現到其實一個好簡單嘅 progression 就可以做到一啲好優美嘅旋律或者伴奏。咁大家喺創作嘅時候咧，可以多啲留意呢啲地方。我哋跟住會再睇多個 example 嘅。